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vin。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呢，就位於中山西區嘅呢個時代美神啊，一期嘅一個單位，86平方，3房1廁啊。咁呢個戶型嘅話呢，其實係100平方嗰個嘅縮細版嚟嘅。咁啊入嚟呢邊嘅話呢，都係一個入戶花園係喺呢一個位置嘅。咁佢呢邊有少少唔同嚇，佢一入門口嘅話呢，左手邊就係廚房啦。廚房亦都係一個 U 字形嘅間隔啦嚇。呢邊一個抽油煙機、煮食爐。煮食爐呢邊嘅話咧，使用痕跡咧中等啦嚇，唔算話好新淨。有一線嘅明窗，明窗呢邊嘅話咧係東向嘅。一個消毒碗櫃啦，同一個3門嘅雪櫃喺呢個位置嘅。入翻嚟餐廳、客廳呢度啦。餐廳嘅話咧，擺放咗張4人嘅小餐台喺呢一度。客廳呢邊，客廳嘅開間嘅話咧係3米3嘅。有 sofa 啦，有一台50寸嘅電視機喺呢一度。出到嚟就係陽台啦。陽台嘅話咧係朝南向嘅。不過老實講呢邊嘅話咧景觀就一般般啦。前面嘅話咧都俾啲流動遮住咗，就望唔到話比較開揚一個景觀。再睇下陽台呢邊嘅一個空間。再入翻去休息區。呢邊咧就係呢個衛生間嘅位置啦，呢個長嘅梳妝鏡啦、洗手台、馬桶同埋呢個淋浴區係帶明窗嘅，空間 OK 嚇。再嚟到呢邊，呢一個房間嘅話咧係而家擺咗一張4尺床喺度啦。房間嘅話咧係朝東向嘅，可以睇到光線都唔錯。呢邊呢個咧就係一個南向嘅房間，都係一張4尺床，隔離仲有空間咧係可以擺衣櫃嘅。就嚟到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邊嘅空間係一張5尺床啦，呢度有一個衣櫃，3邊落床就冇問題嘅。主人房呢邊嘅話咧都係朝南向嘅。咁似而家呢一個單位嘅話咧，佢嘅租金咧係1900嘅。價錢嚟講嘅話咧都算係實惠，不過咧景觀上嘅話咧可能就會欠缺少少啦嚇。咁如果係對景觀有要求嘅朋友嘅話咧，呢個單位唔一定係首選。不過勝在個租金比較實惠啦嚇，1900就可以租到一個3房1廁嘅一個單位啊。係啦，咁如果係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咧，都可以 call 我攞更多嘅資料㗎。或者關注我，我會分享更多嘅樓盤資訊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